因為咧平時就攰賴賴嘅，佢好似成日都未瞓醒咁咯。咁今日就做咗暖宮同埋背脊。點去？呢度就係元朗大街麥當勞福康街，經過的士站同埋呢個 van 仔站咧，就見到呢一個門口。樓下門牌寫住康之道，環境十分舒適。咁啊，暖宮咧，首先就都同我做咗個按摩啦。少少動下。跟住咧就會做一個泥垢嘅，我敷住佢。跟住就到呢個背脊啦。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機咧就輔助嘅，呢個機咧好似做一個骨冠啊，所以咧就哇紅晒個後先背脊度，我都估唔到我咁濕嘅。最緊要咧就係咧敷咗呢個泥垢啦，用呢個草本泥垢有好多中藥喺裏邊嘅，我相信都有20幾種啊。開始出汗啦，好啊！有啲涼嗬，啱啱落。哇，好多汗喎！係咪啊？俾你睇下。我係感覺到咧係出晒汗啊，好似咧去咗浸溫泉咁樣，又即係會有感覺熱力啦，同埋咧就出晒汗咯。搣咗嘅時候咧，哇，覺得好輕鬆啊！同埋咧就係我覺得係即係女仔一定要嘅，冇水腫啦。我覺得係即係冇水腫啦，呢啲面我都覺得受咗，係啦，正。多謝康之道。